嗱，啱夠。睇下，睇下，想睇你，想睇下你啊！想你啊！好，我哋等聰哥落咗嚟先，今日等導演同大家打招呼。動物設計同埋精跟被動嘅羅浩銘，大家好。嚟，聰哥先。然後有遊戲角色由遊戲世界登場嘅，歡迎你身邊同埋羅浩銘。有冇搞爛佢啊？然後帶多啲朋友嚟睇，咁就會多啲人同你有呢個感受啦。咁我哋冇出晒嚟啊！然後呢兩位歡迎導演的神以及視覺大校總監梁仲文，歡迎兩位。我哋咁熱啦，不如等我哋嘅團隊逐一打招呼先好唔好啊？聰哥先好唔好啊？大家好，好唔好睇？好啊！有幾好睇？好睇！邊個做得最好？你包瞓覺。多謝。我哋今日幾場都 full house 啦，咁聰哥。派嘢之前，我哋同大家傾下偈先。今次拍觸電同一班唔同嘅新演員合作啦，唔同嘅演員合作之下，今次有咩火花？冇乜火花，冇乜火花。我今日咧，我今次咧覺得導演嘅有好大嘅功勞咧，每一個俾佢調教咧，都演出相當之好。多謝你啊！咁一位啲演技尤其呢個上學生，呢件衫着咗3年都唔同，喺污水廠嗰度有啲化糞味仲喺度。因為可以做菲菲係一件好開心嘅事，係咯，同埋知道做貓眼嘅已經係 Toy Show 啊！跟住我睇畫面第一次睇嘅時候都覺得哇，如果我個角色係，我都好擔心啊！你食雞翅啊你？我哋一齊玩啫。全部滿場咧，我真係好開心，我覺得令到我講咩？今日全部嘅位置滿場啊！好多謝。我想問下就係因為中間有好多對白都好有聰哥嘅特色，都好幽默好笑。我想問劇本原本有定係聰哥自己嘅 idea？ 聰哥回應下對白上嘅 idea 先。關咩事？呢個我送俾導演嘅。係聰哥好叻。聰哥揾好多靚位㗎嘛，梗係會整幾句食字 gag 同埋。主要係悶得滯。我氣悶得滯。悶得滯咯，三排兩半就搞掂晒要做嘅嘢。係咯。有啲對手又你睇，都係咁上下。如果冇威力㗎你睇。多謝聰哥啊！喂，冇咁多嘢，耍到拳嚟睇下先。係。做兩手可能係喎，兩點啊！聰哥開到聲，我哋今日咧兩位遊戲嘅角色阿邊同埋阿銘咧，都為咗大家咧，大家拍定呢個 moment，記得幫我哋擺上社交平台好唔好啊？咁由聰哥負責發號施令。俾大家影低呢個 moment 先好唔好啊？連埋導演連埋做埋一齊好唔好啊？好啊！金鼻筒 Yanny 擺咩 ？Yanny 擺金飛圖。金鼻筒。我都好耐冇試過走火啦。長蜘蛛人啊！邊度走火先？整嘢喎呢個。你大件事啊！你要聰哥。長蜘蛛人啊！好啦，因為哇！我好似揾個位試人哋哇都冇嘅。冇錯啦，因為你哋好難得買到呢一場飛人 full house 嘅，所以多謝大家嘅支持。有位啊！細路你唔好掛喺個位啦。好動作組，即係譬如我哋打機世界嗰邊，佢哋打地盤已經行，但我哋就係坐喺個 happy hour 嘅雲虛擬同埋 Kimi 中間。
得我們，所以俾掌聲多謝咁啲唔係好受控嘅吹水佬，然之後先至碰撞嗰種嘅話，都係講一句。我係打機世界嗰邊，佢哋打到前面啲行，但我哋就係坐喺個 happy hour 嘅話，當然天然中得我們，所以俾掌聲多謝咁啲唔係好受控。